300萬。跟有膽識，點啊？冇問題。我俾你話700萬，晒你冷，跟你個晒冷，跟啊，跟。我諗佢哋兩個冇晒錢，我呢度有2000萬，我諗你都係差唔多啫。不如咁，我哋就嘥 bet 呢一盤。好，就同你賭呢鋪2000萬，得就開牌。3條5係點贏我啊？哇！你暗戀我都唔好喺咁多人面前揚出嚟啊！呢鋪牌咁即係算點至得噶？呢個撲！好，我睇你點贏我。花夠唔夠打俘虜㗎？花你都打到我俘虜，咁你老豆都變鬼佬啦！如果花加條蛇又夠打冇啊！哎呀，哇，同花順喎！我老豆何止會變鬼佬啊，直情可以變做你老母啊！所以生到你隻眼咁露頭。點解會咁㗎？我明明捉走你嘅底牌㗎！喂，我一早就知道你可以變走我嘅底牌，所以我一早將隻底牌換咗俾星仔。你變嗰隻只係星仔嘅底牌傾啫。呢兩個仆街冚家鏟！哦，未散工就講粗口，今次輪到佢冇特異功能嘅啩嚇！烏隻狗，大軍，你邊啊？我都冇晒特異功能啦，仲留喺度獻世咩？各位，麻煩大家退一退席，我有啲私人嘅事要解決。